咧，我覺得呢個好神奇嘅，因為咧平時啲過濾器咧係要真係屋企先可以先可以飲用到啦。我哋呢個好正喎，呢個帶出街都得嘅喎，你可唔可以同我介紹一下咧？我哋係研究呢個係水身寫低嘅過濾器。哇！你去到邊度都可以用啊！入邊係咩咧？好多人就問啦，哇！做咩咁好？頭啊咁好咧？第一咧就係入邊有嗰啲赭石啦、鹽紅威星啦、托馬林啦，還有負離子啦。最重要嘅就係佢有加上我哋新加坡嘅威能龍波。加咗呢個之後係咪？第一咧，我哋係可以過濾我哋嘅水啊，有氯氣嘛，落去煲咗佢會產生毒素嘅嘛，佢會去除嗰個毒素。排毒係啦，排毒啦。咁令到我哋身體咧個免疫力好咗，唔會成日有病痛，唔會成日有痛症。大人小朋友都得。點解小朋友成日氣管唔好？點解成日傷風咳？點解成日皮膚敏感？因為啲水污糟。係啦，之後我哋有證明嘅，我哋有嗰啲 report 咧就 AGA 新加坡嘅出現咗。全部安全認證，唔需要擔心，唔會話你飲完有咩副作用啊，唔好啊。同埋因為咧成日新加坡係好嚴格嘅，如果唔係會俾人鞭屍嘅。係啦，OK。第二咧就係佢將嗰啲水而家好流行嘛，嗰啲感淨水嘛，係咪先？醫反嗰啲癌症啊咩，就係我哋嘅能量棒咧，可以將嗰啲水咧從酸性變成感淨水啦。好勁啊個實驗嗱，呢個咧我哋喺直播嗰度咧係有介紹過嘅。如果係嘅話，到時你可以自己睇翻。係啦，都有證明嘅，都有嗰啲 report 俾你睇嘅，證明啫。今日最緊要咩嘢？Thomas 講咗個直播優惠價俾我哋㗎，係有超級優惠，所以大家。